好，做個直播，唔係做個早盤分析。咁啊，我唔重新再畫啦，畫個周線圖咁啊，畫畫個軌跡都係喺個上行震盪咁樣震上去啦。咁我哋淨係只需要知道而家呢一度發生咩事啫。呢個綠色格，我哋 zoom 佢睇。咁我哋可以望到少少就係呢度一個橫行啦，突破上去，跟住假突破翻嚟踩一踩。落到嚟呢條黑色線到呢條黑色線，就佢哋嗰個力啦。到呢度佢又有嘢擋翻住上咧周線嚟計。好啦，而家又上到嚟呢個頂位啦。咁究竟由呢一段綠色究竟發生咩事？我哋淨喺裏邊咧，即係我會預計由呢條黑色線可能就上翻上面呢條黑色線，或者更高。咁呢條黑色線應該會有啲阻力。大嘅方向我哋咁樣睇係咁樣，慢慢落嚟，跟住慢慢震上去。咁就睇下綠色線，綠色嗰度發生乜嘢事？日線圖先啦，日線圖我哋睇到呢度有個落嚟踩踩兩腳，跟住發力爆上去，咁即係呢個一個最近期嘅日線圖嘅支持位啦。咁呢度都係啦，呢度一堆咁震震震，跟住發力爆落，咁呢度都係一個日線圖嘅支持位啦。啊，跟住咁即係話呢兩橛嘢裏邊，佢就會喺度震啦。咁我哋再睇細啲，咁啊，到呢啲4小時，讓自己知道去到紅色呢啲區域，我哋盡量就冇買嘢啦，就最多都係買跌，係咪會好啲？咁我哋拍翻幾條線啦。嗱，呢度就之前嗰個死撞到日線圖咁啊彈上去啦。我哋喺呢個灰色格裏邊，個粉紅色到綠色之間，我哋慢慢拆解佢，發生乜嘢事咧？價格由4月3號今日回踩，佢初頭咧踩到呢支，跟住上去，跟住之後震盪形式咁上去啦，唔係一個好強烈嘅衝上去啦。咁啊震震震，洗一洗假突破落嚟，踩翻住上翻去，跟住又頂翻住個頂，跟住呢度又上翻去，但係佢就用一個震盪嘅形式啦，咁樣震上去啦。隨後佢出咗一支實有力嘅陽燭，有力啲，但係俾個4小時禁區頂住咗，會落嚟回調個心，價格已經話俾我哋聽，已經唔係向上趨勢，向唔到上，要向落啦。咁啊，如果衝破咗呢條線，就要向下啦，一落嚟啊嘛，咁即係話會向下震盪發展啦。咁啊落嚟震，落到嚟呢度。去翻我哋之前個 area 呢度位啦，咁啊踩翻住呢個位嘅一個線撳啦，跟住之後佢本身係落破突破回測，回測再落，咁啊正常回測可能回測翻呢啲底位啊，佢冇咯，佢再高咗落去，回到好高喎，咁可能佢都可以咁樣嘅當時，但係市場冇跑呢隻，佢做咗一個 high high，市場佢做咗一個 high high 咁樣俾我哋嘅。當時，跟住佢又唔做一個上震喎，又做一個發力突破落嚟，然之後咧又震翻上去喎，喺個咁嘅底位呢啲位度啦，咁啊又震翻上去喎，咁啊嗰陣時應該就係呢啲位啦，咁震翻上去啦，256嗰啲位啦，256、255啊呢啲 area 啦，
差唔多呢啲位，震翻上嚟，直至破開呢嚿嘢。而家最近幾嚿嘢好緊要，就係話俾你聽，佢破落嚟，跟住出段動物上去，係嘛？好濕性嘅陽燭啊，但係始終都係俾呢個2657頂住咗。咁啊，隨後咧就喺度震，咁我哋就俾多條線佢啦。最近期嘅2613啦，咁可能呢啲位啊會有反應啦。跟住預佢而家個頂喺邊度咧？預佢咧就行到嚟呢啲位度啦，跟住佢就上去咯。我會預計佢上去，咁佢再拆細啲，我買翻佢啲下邊買出去上去打一條2649平頂，睇下有冇機會打埋個2657，即係佢都係谷住上去。好啦，最近期嘅呢個位，而家價格開始緊嘅，佢本身琴日咧呢個尾盤一個打突破，震盪形式上嚟，之後衝翻落嚟，回調過深，預估係還，唔知點還啊？長方形呢個喺而家格局裏邊，佢可以喺個格仔度點樣跑都得㗎，所以都冇辦法知。直至到如果佢再細少少啦，呢度一個好有力嘅阻力一彈落嚟啦，直至到佢穿咗佢嘅話，咪踩第一個踩度上去打個頂，又或者佢落深啲，再打翻呢個頂或者更高，預計就係咁樣跑啦。我睇下而家即時過唔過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我 mark 翻條線俾自己啦，就讓自己知道啦。咁我知道呢啲 area 都係曾經有啲支持阻力位啦嚇，有機會翻到嚟有 set 都可以買成，我覺得。咁落到嚟呢度底就更好啦。掂到有 set up 有二 B 更加靚，不過都唔希望佢翻，一落得嚟有機會下一陣，所以我寧願去破呢條藍色線先，咁打頂咯嚇。咁啊，計劃就1分鐘圖有咩變化？咁我睇1分鐘圖啦，開始住到呢度啦，頂住咗啦呢嚿嘢，即係都會頂一頂呢嚿，都係琴日發力位嚟㗎嘛。琴日嗰個尾盤，OK，咁啊隔離都頂住咗，我睇下啊，應該發生咩事啦？落翻嚟呢啲都係事，但破咗好啲咯，破咗就舒服，破咗就肯定齊上。OK，係咁多。